嚟緊禮拜三，我哋將會移師到北角嘅永勝冰室做節目，歡迎大家嚟到現場玩翻晚，齊齊贏到開晒紅。Hello， 大家好，我係 CP 啊，好開心啊！嚟緊禮拜三咧，可以首次去到北角嘅永勝冰室咧，喺現場同大家傾馬仔啊！咁除咗我之外，仲有 Edmond 喺度嘅。好啦，事不宜遲啊，講今期嘅馬膽啊，就係8場2號嘅競進王者啊！競進王者可以話係長期處於一個高水平狀態㗎，喺嗰啲田草1200米嗰度咧，遇到嗰啲皇上咧輕馳千里啊、嘉應奇兵啊、跨境寶馬等等咧，都可以連場咧有好好嘅表現㗎。包括季中嘅時候咧，喺一個不可能嘅位置嗰度，一條直路由後邊咧閘位一衝翻上嚟咁樣咧，贏咗嗰隻超寫意爆出咗68倍嘅大冷門啊！咁啊超寫意咧後期咧贏完再贏嘅水準係好高嘅。咁啊呢隻嘅競進王者後期咧加分兼加磅啦，咁啊長期咧都係一啲130磅以上嘅重磅區域啦，咁但係咧都冇咗佢咧嗰啲後勁嘅發揮嘅。雖然近2場都冇上名，但係咧唔好太過忽視佢，尤其是上一場好有走勢嘅，排咗14檔關係咧，早段留後啦。咁啊直路方面啦，諗住咧可以衝刺嘅時候咧，點知咧喺前邊咧俾馬擋住啊，咁啊兼且要收慢啊，咁啊去到臨終點之前咧，先至咧拉出去外檔衝翻上嚟，係咁意嘅啫，咁都可以追過第6嘅。如果唔係有意外嘅話咧，3甲都有可能㗎嚇。咁但係亦都可以反映到呢匹馬咧近期嘅狀態依然咧保持得好好嘅。咁今次咧唔再跑田草嘅專嚟跑谷草，其實呢隻馬上季嚟香港第一鋪咧就係贏谷草1200米啊，咁所以一個路程同埋場地咧唔會陌生㗎啦嚇。咁啊換過一班咧谷草對手之餘咧，咁排住個內檔嘅，同埋預計呢場馬咧會有一個正常甚至偏快嘅步速咧，好啱佢追㗎嚇。咁啊呢隻咧應該會有啲分頭㗎啦，咁啊一定要 hold 住佢啊，一邊3拼唔好放過。既然有匹半冷膽啊，不妨玩埋呢一場嘅 Q 位置 Q 啦，求其困中一隻咧都會有幾好嘅分頭噶啦。咁啊，首先咧揀嗰隻3號嘅寶駿啊，呢匹馬咧就一味靠放嘅啫啊，擺前面走，咁啊佢越放越順咧，咁啊佢有機會咧帶到翻嚟噶啦嚇。咁但係咧就唔算好襟搏嘅，好多時咧速銳一擊，咁啊搏咗嗰場咧就要回㗎。咁啊其實喺季中嘅時候都係咁噶啦。咁啊練馬師一無偉傑咧就安排佢咧唞2個半月出翻嚟，咁結果咧就贏嗰場嘅田草1200米啊。咁嗰場啲水準都算係咁樣啦，啱啱頂到翻嚟啦。咁啊贏完嗰場之後啦，咁啊結果咧跑密咗之下咧，咁啊啲水準咧就回落咗啦。咁兼且咧佢又要孭啲重磅咁樣啦，咁所以咧又減翻啲分咁樣。咁啊去到啦用袁幸堯啦上一場啦跑得再差啲之後咧，再咧幫佢咧安排唞2個半月唞完之後咧，今次咧出翻嚟啦，咁啊唔跑呢個田草嘅，轉翻過嚟跑谷草啊。咁啊以往咧跑過3次谷草，咁雖然咧未贏過，咁但係咧全部都有前4名嘅。咁再者今次咧用翻最熟手嘅梁家俊之餘咧，仲有個1檔俾佢。咁令到呢隻咧放頭馬咧好大幫助㗎，咁睇下會唔會儲埋一啲嘅新鮮感啦，咁啊而且咧做足晒功夫㗎，大閘細閘乜都有㗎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啦喺前面嗰度咧放翻嚟啦。好，再揀落去啦，咁啊就係另一匹嘅配腳6號嘅連冠王啊，咁本身咧佢係短途起家嘅，谷草1200米咧曾經係一個好好嘅成績嘅，咁但係去到季中嘅時候咧，可能幕後咧想咧呢隻馬咧挑戰一下啲4歲系列賽啊，咁所以咧上咗去啲中距離嗰度，咁其實咧都曾經咧入個 Q 咁樣嘅，咁但係畢竟咧呢個中距離或者中長途咧都唔係佢最耍家嘅路程，咁所以咧其後越跑就越差咁樣嘅，咁去到季尾嘅時候啦，咁終於咧幫佢安排翻咧呢個谷草1200米啦，上一次咧即刻有嘢睇嘅喎，咁啊早段嘅時候啦，咁啊佢落腳慢嘅啦，都喺啲包尾嘅尾二位置咁樣啦，入到直路咧拉出去外檔啦，越追啊越勁嘅，臨尾嗰幾步撲上嚟啲勢啊真係非同小可啊，咁結果咧佢跑過第5啊，咁但係只係輸俾嗰隻嘅頭馬啦小霸王4分3馬位嘅咋，咁亦都可想而知啦呢個谷草1200米咧始終佢都係呢個路程嘅專家嚟嘅，上季咧隻馬未係好成熟嘅時候咧已經可以爆到一個咧好驚人嘅末段咧贏馬噶啦嚇，咁啊今次咧繼續唔專程啦喺個1200米嗰度，咁預計啦步速咧夠快嘅話咧佢有機會咧衝到上嚟噶嚇。再揀就揀一啲咧當鋭嘅馬咧，就係9號嘅長勝隊長啊！嗱，呢匹咧就係愛爾蘭嘅自購馬嚟嘅。今季咧適應咗水土之後咧，越跑咧就越進步嘅。尤其是喺啲谷草啲短途咧追上嚟咧爆發力係相當之好嘅。咁喺3月份嘅時候咧，喺嗰場約組賽事咧想偷雞㗎，咁用金城光啦臨場咧都有啲飛喎10幾倍咗，就衝上嚟咧得個第2輸少少嘅啫。咁偷雞唔到之後咧，咁呢個馬房
可能又要徘徊一下咁樣啦。咁輸咗2場，亦都係去過啲田草咁樣啦。咁結果咧上一場咧翻嚟呢個谷草咧，用何澤堯咧搏命咯。咁嗰日咧都係咧憑住一檔咧沿途貼欄咁樣嘅，咁有個些少快啲嘅步速之下咧，佢末段嗰度咧沿住內欄咧窄位衝上嚟啦。咁尤其是喺150米左右當佢踏行咗之後越追越勁嘅。咁只係咧輸俾嗰隻咧走甩咗少少嘅電源之軀嘅啫。咁呢個第3咧其實已經相當之好嘅，臨尾嗰200米做11秒21相當之快嘅時間嚟㗎。咁今次咧繼續用何澤堯，咁但係咧就加咗個面箍俾佢。咁呢度咧係有少少疑問嘅，即係跑得好地地咁樣嘅。咁但係隻馬咧始終咧都係咧一路咧進步緊咁樣嘅。咁希望咧憑住咧佢有個偏快啲嘅步速嘅話咧，佢都可以繼續咧追到上嚟咁樣啦。咁所以都要拖埋佢嘅。總結今期 Q 位至 Q 推介：8場2號競進王者拖，3號寶駿，6號連冠王，9號長勝隊長。祝大家贏到開晒行！講咗我今期重心推介之後，到好拍檔 Dorothy 以動物傳心嘅角度去睇睇馬仔嘅神操狀況係點啊 ！Hello， 又係我 Dorothy， 今次同大家睇嘅係第9場嘅神操，好實力，爽跑啊！佢話我依然係 fit 嘅馬，所以你要揀我啊！咁佢既然咁講，我就揀佢啦。3軍勇將出嚟嘅時候同佢傾偈，佢就話：哎呀，你唔好嘈住我啦，我要專心啲，要跑快啲，我要贏啊！咁既然佢咁專心，要揀埋佢啦，事事精準，心態上跑下玩下先啦，我唔急。馬佬係咁同我講：喂啊，佢黐埋嚟啊，叫我行開啲啦！佢跑到同另外一隻馬黐埋咗，咁再問佢有咩睇法，佢話冇啊，我係會追嘅咋，就係咁樣講，所以我唔揀佢住啦。浪漫鬥士，唉，我跑下先啦，我都未係咁急住嘅，慢慢玩住先啦。佢嘅心態就係咁啦，所以我唔會揀佢住啦。紫神之星，4隻腳就跑到離晒地啦，心情就輕鬆嘅。似乎就仲未係作戰狀態嘅。見測群英，佢話是是但但跑啦，你唔好揀我啊！高高志高同佢傾偈呢，佢係咁同我講：我要快啊，我好有鬥心噶，我要快啊，好有鬥心啊！既然佢咁有鬥心，就必定要揀佢啦。不同世界一路跑一路問佢嘅時候，佢話：哇，好熱啊，好熱啊，跑死我啦，好熱啊，好熱啊！翠兒威威。我發力啊，我會發力去馬噶，你揀我啊，揀我啊，我發力去馬，揀我揀我。咁既然佢咁講，都係要揀埋佢啦。開心貴寶，好開心嘅馬，開開心心咁跑去終點嘅啫，咁所以暫時唔揀佢住啦。大文豪，我會努力咁追馬噶，不過追馬咯。咁我 Dorothy 有咩選擇呢？就係有好實力3軍勇將高高志高同翠兒威威嘅。要睇到我哋一眾主持臨場更加多嘅獨家心水方法，好簡單，只要成為我哋付費會員，其中一個方法就係 One Day Pass 1日通行證，只要50蚊就可以由頭睇到尾，齊齊贏到開晒行。